今朝嚟咗呢間就飲早茶，星之華屬下嘅星點心。咁樣其實 YouTube 好多人介紹過噶啦，星點心冇乜去介紹噶啦。咁佢嘅燒賣夠大粒啦，夠熱啦，幾好食。但係今次嚟就唔係淨係食燒賣嘅，咁樣佢就有一個新產品，就叫做綠色嗰個叫做唔係韭菜，係菠菜餃，同埋咧懷舊嘅千層糕。咁呢度懷舊千層糕就好少見噶啦，嗰啲千層糕都係假嘢嚟嘅啫，好似鬆糕咁。但係呢個就做得幾好，即係都好似樣啊，有幾層咁樣。咁樣試下啦，試下得唔得啊？咁啊呢個菠菜餃咧就幾得意，其實就係蝦餃，蝦餃裏面就差嗰啲菠菜啦，咁整到綠色咁樣，蒸埋之後就綠色嘅呢粒，咁好過淨係食蝦餃有蝦咁樣，但係冇蝦嘅裏面，淨係得啲菠菜嘅啫，都 OK 啦。咁樣熱辣辣拎出嚟噴晒煙，你而家都見到都仲有噴煙嘅。咁燉麵皮就好薄嘅，佢做得好薄，都幾好，味道都幾好，咁都好食。呢一個千層糕呢，就都算有80%似㗎，有蛋黃，又有甜嘅啦，甜嘢啦，咁樣一層層喺裏面。咁 OK 啦，即係起碼呢度有啲似樣啲嘅，好耐都未食過呢種嘅千層糕，只係返香港嗰陣時就食到，但係都唔係返香港都好難食噶啦，都好多時出邊都冇乜人整呢啲千層糕噶啦。腸粉呢就一般啦，冇乜特別。咁今次叫咗個安格斯牛肉腸，咁皮都算薄噶啦，比起其他有啲比較平價嘅酒樓，有去過一間啊平價嘅酒樓啊，哇好差，厚到死啊！個皮好厚好厚。咁呢個都算，同埋都唔係啲牛肉都唔係話麵子牛肉，佢仲有豆漿飲添。如果你早去嘅話，我呢就飲咗一杯就已經冇晒啦，自己攞辣醬同埋芥辣，冇人幫你嘅。咁啊腸粉呢，牛肉都算好味，但係呢佢就有一嚿雲耳喺裏面嘅，我都未食過雲耳裏面，雲耳擺喺腸粉裏面，口感唔係太好啊，用雲耳。如果佢係雲耳絲呢，咁又唔同啦，咁就或者好啲。牛肉正常，粉皮正常，咁熱辣辣拎出嚟嘅鮮竹卷都應該 OK 噶啦。如果佢切一切呢，就更加好。而家佢冇切，咁就都係咁啦，成條食咯，冇乜緊要。咁埋單，佢唔使收茶錢，咁都係今朝都係飲咗30零蚊啫，咁都算平噶啦。今朝飲完茶，夜晚黑就嚟呢一間
因為去完街就費事煮飯，咁就好耐冇嚟過啦。呢間叫做 So Good。咁上次我嚟呢，佢都係仲食係好似茶餐廳咁嘅格局嘅，有茶餐廳嘅嘢食。咁樣今次呢就好似變咗酒樓咁啊，係酒樓嘅格局嚟啦。咁樣橫掂我哋嚟到咯，咁就食晚飯啦。首先就俾個例湯我哋，冇乜特別嘅例湯。咁我哋叫咗兩個餸，一個就係呢個蒜香蜜汁骨，一個就係涼瓜炒牛肉。佢嘅炒工都幾好，炒得唔係好多油，同埋都好掛汁，啲汁都做得幾好，唔會話鹹到好犀利。咁算係中常嘅啦，炒工又蜜香蒜蜜椒肉排呢就幾好，即係我去過咁多間咁樣，就呢間算做得好好嘅啦。同埋成碟肉排，我諗嗰度都有成10幾塊，好大嘅肉排，咁抵食。係幾抵食嘅，同埋就係幾好食嘅。咁食完之後，佢冇寫有糖水噶，但係佢就俾咗2碗豆腐花，都幾滑，同埋都幾熱下嘅。咁2個餸埋單38個幾，而家差唔多噶啦，都係好啦。咁樣下次再食過，拜拜。